大家好，我係張超雄，今日好開心嚟到 VTV， 我哋要同大家介紹一下有關殘疾人士嘅一啲嘅基本設施。有時你以為佢哇幾好喎，又有扶手啊，又有自動門啊，又有殘疾廁所，原來通通都係好睇唔好用。我哋去邊睇睇。喂 ，hello 啊，你好啊，你點稱呼啊？阿 K 啊，喂，好啦，嚟到太古城呢個第2期嗰個自動門嗰度啦。咁你試完之後，你覺得呢個自動門點樣？咁咧就係呢個掣咧，會唔會太高啊？撳唔撳到啊？後面個掣喺邊度啊？係啊。喺呢度啦。係啊係。係啦，如果再高啲就唔得啦，係嘛？好，啱啱好。係啊，最危險咧就係話佢一開門係嘛，就即係閂門啊，唔知幾時閂門。係啦，你就算喺度佢都會照閂嘅喎。咁如果會唔會係改咗個咧，好似其他商場咁咧，改咗一個咧就係叫做改咗個 sensor 咧個感應器咧，會唔會好啲啊？有 sensor 或者如果閂門嗰時，或者有啲咇咇聲啦，等人哋知道咯。係啦，嗰啲自動門咧對傷殘人士好重要嘅。嗱，好多商場冇嘅喎，你睇領匯霸佔晒我哋即係香港好多呢啲嘅商場啦，攞晒啦，冇自動門嘅。咁你叫啲輪椅人士啊，揸扶手嘅，好多甚至揸支架嘅，根本就開唔到。好啦，巡查到太古城有，好開心。但係佢自動門咧就唔係趟門，係揈出嚟嗰隻嘅。咁一撳掣咧，佢就向你揈。如果你行前少少，分分鐘俾佢駁到。然後佢閂嘅時候咧，原來佢完全冇警告嘅，伏咁樣閂。咁如果你未過晒咧，咁啊真係俾佢駁正後腦啦。所以呢啲自動門咧，其實都係要有好好嘅安全設備。開唔到係咪 Andy？ 廁所你要去傷殘廁所要過幾多度咁嘅門啊？佢係第3道嗰笪都未過嘅。哎呀，第3道未過到嗬。係啊，所以每一道都要用好犀利。第1道你就順利過到係咪？係啦，第2道應該都係重㗎啦。因為你已經冇力啦嘛。係啊。第3道更加。呢度講幾多磅啊？呢度啊5磅力啦，因為佢哋頭先咧拉嗰啲門咧已經冇乜力啦，所以嚟到呢隻輕嘅門都已經死火啦。係啊，呢度5磅力，好。基本上都夠輕啦呢個。好，雖然夠輕，但係原來咧就開咗5、6部。已經筋疲力盡啦佢。係啊，係啊 ，OK， 唔需要15磅力㗎啦。要擰完之後後科入啊。先至開到。開得太多。表演啊！因為係啦，開幾度？係咯。好。佢要考埋技術㗎喎，搭車咯。哦，係啦。及時咁樣攞頂住，個廁所夠唔夠闊啊？係喎。好，唔係佢加咗個口坐板啊！哇！好難轉喎，真係。呢個嘢有個垃圾桶。哦，又係有個垃圾桶阻住。好細個啊，輪椅轉唔到啊！我哋殘疾人士咧最關心就係去廁所嗰度，即係嗱，你好多好新嘅商場，好似太古城咁。你要去個殘疾廁所咧，原來要打4個大關，開4道門，即係好似少林寺咁打同人。咁去到第4道門咧，即係手都軟埋。你好多殘疾人士，佢哋嘅手未必係好有力嘅，好多尤其是電動輪椅咧，其實佢真係靠個電動。咁去到勾到第4道門啦，你已經就算係5磅嘅門都冇辦法。而家啲好新嘅嗰啲咁嘅商場，你話如果佢哋就算去到嗰道門，佢冇力之餘咧，佢仲要係好高技術嘅。